應該香港如果冇我嘅話咧，應該就唔會有屈當四面神嘅，留俾相信我嘅人，咁俾佢哋作為紀念嘅。所以全程咧由佢開光前嘅3日3夜嘅嗰一年咧，其實佢哋帶咗去泰國好多唔同嘅地方做開光，即係東部啲山啊，唔知邊個沙灘啊，邊個碼頭啊，邊間廟都係由個四面神降臨落去同阿贊靚講嘅。咁當然最後咧就係喺 YouTube 度大家見到嘅嗰一啲片啦。我想咁樣講咧，其實應該香港如果冇我嘅話咧，應該就唔會有屈當四面神，因為冇人會好似我咁樣去揾呢一啲咁樣嘅歷史出嚟。咁當阿贊靚開光完呢一批四面神之後咧，佢就俾當時屈當嘅主持，即係可能覺得佢搶咗風頭啊，個佛教唔應該有呢啲上同試刀嘅嘢，咁咧就將阿贊靚趕咗出去屈當廟。咁而阿贊靚咧，亦都將佢嘅私人財產，就係嗰尊供奉型嘅四面神咧，就搬咗翻去佢屋企。咁呢個咧，佢屋企咧喺建交塞涉交，如果我冇記錯。阿贊靚我冇記錯咧，佢爸爸係印度人嚟嘅，應該媽媽咧係泰國人。佢有13個兄弟姊妹。咁咗佢翻屋企之後咧，隔咗冇耐去還俗，還咗俗之後咧，我諗大概唔到幾個禮拜咧，佢喺某一個山上邊就發生咗車禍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圓寂咗噶啦。即係當時佢走去離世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並唔係和尚嚟嘅。咁我問過佢啲屋企人嘅，即係佢有啲妹妹啊，有啲細佬啊、弟弟啊嗰啲。咁佢哋話其實製作呢一批四面神佛牌，無論係1期或者係2期咁樣啦，其實要攞製作人條命去換嘅。大概上邊就係咁樣。2期係咩嚟㗎？